早幾日咧就有幾位台灣朋友嚟香港玩啦，咁最估唔到咧，今次咧係由佢哋咧帶我去食好嘢喎。咁第一間咧就嚟到位於尖沙咀對灣嘅點心代表啦。咁最好彩嘅咧就係我哋係早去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唔需要排隊咧就可以食到啦。咁呢一間咧最出名嘅咧就係佢哋嗰啲卡通造型嘅點心啊，咁所以咧不論我哋點嗰啲蝦腸啦、蝦餃啦、燒賣啦，甚至乎流沙奶黃包咧，全部都係呢啲 Twin Star 嘅造型嚟嘅。咁整體嚟講咧都唔錯嘅呢一間，而且咧佢都係非常之足料嘅。不過咧唯一一樣唔係太好嘅咧就係個奶黃流沙包啦，因為咧佢個餡料咧真係實在做得太水啊！咁第二間呢，就嚟到位於尖沙咀海港城嘅 Lady M 啦，咁今次呢，就冇咁好彩啦，我哋呢係需要花30分鐘嘅排隊時間呢先可以食到啊！咁呢一間呢，係由美國嗰邊開過嚟香港㗎，咁佢哋最出名嘅呢，就係千層蛋糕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呢分別呢，就叫咗佢哋嘅原味千層蛋糕啦、伯爵茶千層蛋糕啦，同埋呢一個嘅抹茶千層蛋糕啊！而且咧，我哋咧仲叫多咗一件士多啤梨海綿蛋糕啊！咁整體嚟講咧，佢哋嘅千層蛋糕咧真係做得唔錯㗎。咁佢每一層皮咧都做得好薄啦，而且咧就唔係話太甜太漏嗰一種嘅。咁因為咧佢嗰個原味啦，同埋伯爵茶咧真係做得好好食嘅關係咧，所以咧今次顯得呢一個嘅抹茶嗰個千層蛋糕咧就麻麻地啦。咁至於嗰個士多啤梨海綿蛋糕咧就做得好鬆軟啦，而且咧都唔係話好甜嘅。而呢一間漢堡包店咧就位於銅鑼灣百德新街附近嘅，咁係我台灣朋友喺香港嘅 OpenRice 嗰度揾到啦。咁我哋咧分別咧就叫咗一個大烤菇嘅牛肉芝士漢堡啦、雙層牛肉芝士漢堡啦、大菇鱈魚柳漢堡啦，同埋一個龍蝦漢堡嘅。咁佢哋每一個漢堡咧都係即叫即做啦，咁所以咧出嚟咧每一個咧都係熱辣辣嘅。咁啊，大家都見到啦，每一個漢堡咧都係非常之足料啦，裏頭咧都係非常之多醬汁嘅。咁整體嚟講咧，係牛肉芝士漢堡啦，同埋嗰個鱈魚柳嗰個漢堡都做得幾好食嘅。唯一一個我覺得麻麻地嘅咧，就係最貴嗰個龍蝦漢堡啦。而最後一間呢，就嚟到位於旺角瓊華中心嘅木白韓燒啦，咁因為呢，我哋唔係話太肚餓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呢都係叫翻我哋平時韓燒最基本要有嗰啲嘢食嘅。咁整體嚟講呢，呢一間呢，我覺得呢就一般嘅啫。咁因為呢，我個人覺得呢都係喜來喜肉呢係真係好食好多咯。咁另外呢，我想講一講呢，就係呢一個嘅生蠔芝士咧，其實呢，呢兩樣嘢好似唔係好夾咯，其實佢哋真係。今次嘅分享呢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呢都有去過呢幾間餐廳食過嘅話呢，不妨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啊，又或者如果大家有啲咩好食嘅餐廳推介呢，不妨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嘅。如果大家呢中意呢一條片嘅話，記得喺下面俾個 like 我啦。當然記得要 follow 埋我 Facebook 啦，同埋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